亞洲人面孔嘅運動員要進入國際舞台，本來就已經唔容易，更加唔好講咩冷門嘅女子格鬥。不過張慧麗呢一個名就一步一步咁樣繼續創造緊歷史。目前喺張慧麗之後追趕緊嘅後輩，依然同佢有一段好大嘅距離。要得到挑戰冠軍嘅門票已經好難，期待日後會有更加多嘅亞洲面孔可以喺 UFC 上面發光發熱。冠軍可能會有好失去咗冠軍之後就係少數。張慧麗今次嘅對手子彈者同樣都係經歷咗失去腰帶，亦都成功喺人哋嘅手上邊搶翻條腰帶翻嚟。不過中國地區就好似對子彈者有一種厭惡。唔理點都好啦，兩大女子格鬥嘅代表人物能夠喺八角籠裏邊相遇，我哋就期待下比賽會點樣發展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DC 格鬥。子彈者同埋張慧麗喺各自嘅兩級都分別衛冕咗好多次，其中子彈者就幾乎成功儲滿咗腰帶上邊其中一邊嘅紅寶石。須知道你要打足8次嘅成功衛冕先至可以儲得晒，可惜幾乎完成呢一個創舉之前，子彈者就俾 Alexa Grasso 降服咗。雖然被打破咗連勝同埋衛冕紀錄，但係經過復仇又再復仇之後，終於都成功儲齊咗8粒寶石，都算對六邊形戰士呢一個稱號有啲交代。世事就係咁巧合噶啦，同樣地，張慧麗喺草量級亦都被稱為六邊形戰士。我喺呢度做一個大膽預測，兩個六邊形戰士嘅比賽可能未必如我哋想象之中咁激烈同埋震撼。喂，唔係喎，明明兩個統治力咁勁嘅拳手，點可能唔打個你死我活呢？正正係因為呢兩個人嘅能力都好全面，所以好大機會會變成冇乜起伏嘅拉鋸戰。有呢個睇法並唔係隨便噏下就算嘅。張慧麗本身係散打同埋自由搏擊出身，之後又學習咗柔術。站立系統仲包含埋泰拳嘅影子，為人熟悉嘅比賽就係打波蘭女王 Joanna 同埋 Jessica Andrade。當時張慧麗係以站立技為主，有極強嘅爆發力，仲可以保持住有壓迫力嘅速度，內圍爭失同埋打擊都好勁。但係自從俾阿 Rose KO 咗同埋二番戰嘅判定落敗之後，張慧麗就逐漸改進咗佢嘅打法，加入咗更加多嘅摔跤技術，演化成為近年嘅摔遊為主。並唔係話張慧麗放棄咗高爆發嘅站立技，但係的確近年張慧麗喺摔跤上面嘅進步十分明顯，或者係因為打地面嘅風險比起打站立稍為低啲啲，所以先至會選擇更加有利自己嘅方向。而子彈者自從喺多年之前同 Taila Santos 以分期判定勉強衛冕之後，保守呢兩個字已經喺子彈者嘅打法風格上邊根深蒂固。今次喺體型、臂展同埋身高上邊都有優勢，而且仲屬於係衛冕嘅身份，打法相信會更加保守。子彈者嘅技術主要係 kickboxing 加摔跤，而風格就係追求防守反擊，大多數時候都會抗拒同對手換拳，能夠後撤就後撤，幾乎都唔會亂戰。摔跤呢一方面亦都係非常保守，多數以控制為主。對上嘅一次降服已經要數到去2018年。再者喺柔術上面嘅操藝，張慧麗都有翻2度散手，相信子彈者都係會乖乖地留喺一個優勢位，秉承住某個地方嘅專業精神，唔做啊唔錯，多做啊多錯。但係前提係子彈者要摔得到張慧麗，就要壓得住佢。呢一度並唔係講緊張慧麗到底有幾大嘅力量，而係子彈者不論喺站立同埋體能上邊都有一定程度嘅下滑。而反觀張慧麗近年都冇乜大傷，狀態保持得比子彈者好。張慧麗嘅爆發打擊同埋內圍 clinch 嘅技術對子彈者嚟講必然係一個壓力，但係要攞到咁嘅效果絕對唔容易，因為子彈者多數都會先避鋒芒，然之後再接剔單，安安全全咁樣壓翻一個回合。當然啦，呢個係對子彈者嚟講最理想嘅情況。你估張慧麗真係會俾你撳喺個地下度5個回合又毫無反應咩？對張慧麗嘅地面能力都幾有信心。總之小心啲注意下子彈者嘅腿法起動速度好快，以免再被爆頭重蹈覆轍。雙冠王之位係張慧麗職業生涯之中最重要嘅一塊拼圖，若果真係可以成功嘅話，咁就圓滿啦。好啦，中意我嘅觀眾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仲可以 follow 埋我 IG 吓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點解啲人會唔中意子彈者，又或者係對佢有啲微言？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喺比賽場上好多時候都會有啲小動作，算係一啲介乎犯規嘅踩界行為。至於佢做咗啲咩，我就唔特別多講啦。大家可以睇翻佢之前嘅比賽。作為一個競技運動員，打法比較功利係冇乜問題嘅。不過要靠啲小動作，又甚至乎一啲踩界嘅行為去攞到優勢，咁就似乎唔係咁好啦。並唔係話針對子彈者，但係觀眾們，如果你哋有一啲犯規嘅比賽情況想話俾我知嘅話，都可以喺留言區度留翻個 comment， 話俾我知發生咗咩事。講到呢度，再見。